咁為咗拍呢個動作咧，我真係犧牲色相啊！咁去到咁近。最近有朋友都講咧，話覺得條脷好緊啊。咁呢個條脷緊咧，都係我哋怕有常見嘅病徵嚟嘅。咁因為我哋嗰個病咧，影響我哋嗰啲肌肉啦。咁去到條脷嘅時候咧，就會影響到我哋吞嘢啦、講嘢唔清楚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係要 keep 住要運動佢嘅喎。今日咧就想教大家咧，幫條脷去做運動。個運動好簡單嘅啫，其實。咁將條脷咧就放喺攝喺嗰個牙同埋嗰個唇嘅裏中間，向左轉一個圈，跟住向右轉一個圈，咁就為之係一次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做咯喎。咁為咗拍呢個動作咧，我真係犧牲色相啊！咁去到咁近，咁咧就大家都睇得清楚係咪？每一日咧，我哋應該做10至到15下啦。咁如果你係鬆嘅，咁 keep 住佢係鬆啦。咁幾時開始緊咧，你就會容易啲，早啲會 feel 到啦。如果已經係條脷緊嘅朋友咧，咁我就建議你做多少少。咁你做多啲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覺咧佢係可以鬆到嘅。咁大家試下，有咩留言話俾我聽嚇，大家分享下嘅。好啦，拜拜。記得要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Parky Lady 柏金遜精靈。